我要做細啊！我嘿，先做細一前，了解下雙節棍點樣比賽先。師傅，雙節棍點比賽啊？係咪要打擂台簽生死狀啊？咁又唔使咁誇張嘅，雙節棍嘅比賽咧都有幾樣好容易分得清，就係定型嘅套路啦，即係定式套路，跟住就係 freestyle， 然後就係手指技啦。咁定式嘅套路，例如我哋可能有 level 1到 level 8啦，例如可能係一啲基礎嘅動作啊、套路嘅喐動啊，令到我哋雙節棍咧攞到一個更加容易攞到嘅分數，就係知道你打成點啊、難度動作啊、穩定性啊。第二就係我哋嘅 freestyle 咧就係其實有你嘅難度動作組合，再加上騰空技啊，去喺個動作裡面嘅連貫表達到最高分咧，就為之勝利。然後手指技咧就近年來咧最流行嘅就係透過手指拇指咧5隻手指嘅不斷轉動咧，去攞到最高嘅分數、難度嘅分數為之優勝者。咁呢幾樣咧都係我哋雙節棍比賽一啲套路準則。其次啦，就係我哋嘅競速套路。例如競速套路，我哋1分鐘做蘇秦背舉幾多下咧？呢個咧亦都係我哋依家比賽嘅一個準則。香港嘅紀錄咧就係170下嘅雙節棍蘇秦背劍。等我試下先。喂，咁我哋一齊練啦，唔好講啦，快啲練啦，快啲練啦！師傅，細一就得一個啫，我都冇乜天分，我仲參加比賽嚟做咩喎？比賽咧只係一種形式嚟嘅，其實透過比賽咧去印證我哋學習嘅成果，亦都係透過比賽咧同唔同嘅選手係一個交流心得啊、技術分享啊，令到自己都有個成長嘛。比賽只係一種方式嚟啫，我哋學習係更加遙遠嘅路途。所以除咗比賽之外，我哋繼續努力學習，都係一種推廣雙節棍更上一層樓嘅方法。啊哈！記住，任何動作都係安全第一，喺屋企做嘅老友記一定要注意安全啊！